好嚟繼續睇下呢個國總霸道總管咁同呢個中女Tammy， 咁Tammy 都唔錯噶，你唔好以為啊。咁上集呢，笑碌地，咁原來真正嘅連續劇就喺呢個東張時段啊。大家間唔時有一集即係笑下過下癮，係咁噴飯。而家呢個下集都幾好笑嘅，不過唔夠上集好笑吓。但下集呢，譬如佢話哇嗰個咩嗰啲包包袋啊，一打開成陣味嘅，嗰陣鳩味即係刺鼻嘅，係咪笑咗出嚟？嗰陣鳩味，又話咧呢啲雞邊貨嚟噶，即係佢嗰啲音歪咗少少呢，真係令到成件事好鬼生動。嗱，兩個係鄉音人嚟嘅，咁你衰啦，自己識咗人冇耐就同人去酒店開房，原來咁簡單嘅啫，係嘛？扮到好有錢，跟住呢預先 book 好個酒店，係嘛？你可以住早一晚噶嘛，早一晚去住，跟住呢佈置好晒個酒店噶嘛，咩 Tammy 咩 I love you 嗰啲I love you 跟住個台面就放晒啲禮物包包咁樣，咁嚟了啦，即刻40歲。不過呢，你唔好以為佢着嗰啲晚裝呢，其實都唔錯噶。佢有啲位呢個皮膚都幾白滑噶，40歲都算係保養得唔錯噶啦。如果你大陸嗰啲好多40歲已經變咗阿婆咁啦，曬到黑晒咁啊。咁呢，因為佢點解要着啲晚裝呢？呢個國總就帶佢去啲餐廳食嘢嘅。嗱，講真啦，我諗呢 Tammy 跟住佢都呃人呃食嘅，都黐飲黐食，都食咗啲嘢嘅。即係呢個國總，我諗佢都有啲本事，四圍呃嚟呃去呢，點樣都呃到啲嘅。因為呢，呢個國總就係肯定係逢女就埋去兜搭噶啦，溝到就溝。溝唔到呃錢呃到錢呃埋色呃唔到色純呃錢係嘛？即係騙到財騙埋，即係總之就逢女都埋去啦。除非你就可能好醜樣嗰啲，就可能佢好醜樣，如果佢知你有錢都照溝你噶，咪呃你錢咯。咁佢隨笨有精嘅啫，佢不停咁濫發郵件，咪呃嚟呃去實呃到啲嘅。咁仲要個地產就話哇，佢戴嗰隻錶幾百萬嘅。咁可以係假嘅，當然係嘛？咁如果佢幾百萬都仲做保安係嘛？咁幾百萬又唔夠嘅喺香港。咁最神奇就係冇跟進到呢，佢究竟實際住邊咯？佢同 Tammy 同居過喺自己嗰個樓盤嗰度住翻，咁幾好喺嗰度翻工喺度住。開工開到放假咁直接又翻上大陸係嘛？跟住又落翻嚟，幾開心啊！放完工即刻上翻屋企。你知啦，做保安最緊要嗰個時間本身都長噶啦。你如果再加埋個來回嘅路程車程呢，都幾揦脷。嗱，咁佢呢應該有呃飲呃食嘅，黐飲黐食呢個 Tammy 又收佢咁多禮物同埋呢，因為各種。佢又着到咁鬼靚呢，着到又白色啦，又黃色，又橙色，又紅色，着到皇帝咁。咁我諗佢喺上邊都會食啲好嘢嘅，即係食啲再貴啲嘅嘢。就算你喺大陸食同樣嘅嘢即係有啲牌子都上咗去開噶嘛，有啲貴嘅，你都係平噶嘛，你都會平咗噶嘛。就算你食翻同一個牌子都。咁但係你諗下，你唔單止價錢平咗，係嘛？你去個普通餐廳食嗰啲招待都係咁好噶啦，哇！你仲要食啲貴嘢，咁真係嗰啲招待係皇帝級噶咯，係嘛？咁好開心咯。嗱，佢租個酒店，其實嗰啲酒店都企你噶，都要錢啦。佢唔係嗰啲賓館100蚊一晚嗰啲啦，都幾百蚊，係嘛？甚至挨近係嘛800、900咁樣嘅可能都。咁都話同你又玩又剩都算係咁啦，咁你咪跌翻啲咯。佢又去問人攞翻49000喎，咁你黐飲黐食嗰啲你又唔計嘅，係嘛？嗱，國產貨國產貨啲人話嗰條佬呢就無恥噶啦，但係你呢個阿嬸呢都唔好扮無辜啦。
啊！即係個阿嬸都爭唔落噶啦。你有收人禮物，先不管嗰啲真定假啦，亦都咧嗰啲禮物就根本佢自己開公司嘅，就順手喺個倉度攞啲俾佢嘅啫，係嘛？咁但係最好笑話，原來我哋又學多咗樣嘢啦。啲假包包咧就有陣臭味嘅，有陣鳩味嚇，真係咁啊！甜言蜜語啊，嗱，名牌攻勢，跟住咧就問佢借錢嚇，都係咁噶啦。佢去到最後都係問個女方借錢噶啦，呢個咁嘅郭生係嘛？阿郭就話自己冇借，我鬼有借錢俾你啊，仲鬧翻對方。咁結果咧，原來嗰啲咩租車公司又係假嘅，名錶禮物以至銀紙都係假嘅。咁啊，但係阿郭咧就話咩銀紙假，你點知係假咁樣？咁你逐樣同佢講咧，佢係逐樣喺度抵賴。臨尾嗰個最好笑，然後到有一個位話要賠錢咧，咁啊梁敏考話：咁你賠啦，賠俾佢啦。然後佢話法庭都未判，我點賠啊？又話法庭未判，即係你對住呢啲賴皮蛇咧，你真係冇去扶。咁冇嘅，你 Tammy 都唔係純蝕底俾佢嘅，你都攞咗人啲着數噶嘛。咁你同人交歡，你又當男女朋友，你冇話邊個蝕底邊個唔蝕底嘅，你情我願係嘛？咁呢個郭總咧都冧到啲女嘅。即係都冧到啲中女嗱，各種啊揾到啲相，應該係佢嚟噶啦。咁佢可能咧都比較老啲，佢就冇鏟嗰啲鏟青頭，但係佢咧同樣都係戴嗰啲金絲眼鏡，亦都咧佢着嗰啲鞋都係噶。佢唔係着皮鞋，唔係着尖頭鞋，着嗰啲類似帆船鞋嗰啲。咁佢呢種人咧又係比較中意着帆船鞋噶。或者嗰種有錢佬嘅嗰種啊，冇鞋帶嘅，佢類似嗰種嚇，咁所以佢好多特徵都符合啊，都係吻合。我成日話嗰啲財進營啊，財進營你遇到真係小心嘅。財進營佢都冇乜感情可言嘅，嘛，無論佢正途咁樣同你交往啊，正途都會呃你噶嘛，係嘛？正途都會揾下你笨啦，唔好話呃啦嚇，非法邪門邪道咁樣咧就為之呃啦。咁佢正路咁樣埋嚟咧，都可以係揾你笨噶嘛，揾你着數啊嗰啲。所以呢啲人啊無寶不落噶，咪越戴隻靚錶就越咩啊係嘛？嗰個地產就話，佢一望啊好鬼有錢啊，嗰隻錶啊幾百萬咁樣啊，成個感覺就好有錢。不過咧，就叫條女簽名嚇，叫條女俾錢，佢咧應該呃埋到唔少啦。嗱就話咧，你呢啲係雞邊貨，嗰啲包包咧就甩色嘅，香水咧就冇味嘅，嗰啲嘢咧全部好臭嘅，因為臭咧就又係睇得東出多啦，係嘛？佢嗰啲用料就係溝咗啲化學嘢。就未完全打勻巡嘅，咁啊入邊咧就嗰啲異味就會揮發啦。仲有啲香水係冇味嘅，佢就叫阿梁敏考你試下噴啦。梁敏考就梗係冇噴落自己度啦，一噴完一笪笪就好笑啦。跟住佢噴落個空氣就話嗱係啊冇味噶，啲香水冇味噶。香水冇味都幾大鑊喎。香水而家都好多人自己去整啦。唔知係咪會平啲啦？講到又話可以，你要咩味都有得整咁樣。咁總之咧，樣樣都假嘅。後來仲話咧要送一個名媛手袋俾佢，就係價值咧200幾萬。點知嗰個咧就係臭噶啦，有陣鳩味。即係大家同鄉遇着同鄉啊。咁啊呢個阿郭咧，啲人就話佢實際又唔算係一個騙子喎。只不過就中意樣樣嘢講下大話咯，佢的確係有送啲嘢俾你噶嘛，咁嗰啲嘢即係都話假嘅都要幾百蚊噶嘛，如果你要買都要用幾百蚊買噶嘛啲假嘅，阿郭總又唔送隻錶俾佢，因為假嘅可能都幾千蚊，嗱佢而家手上嗰隻咪正嘢咯，
不過呢個就後來還原翻嘅，佢實際蒙咗都唔知嗰隻係咩嚟。話咁嗰啲全部幾百萬，犀利。咁啊，連租車公司嗰個地址都係假嘅。咁但係後來梁敏考嗰啲譴責佢啦，就話喂，你連呢啲地址都假，有冇搞錯啊？咩假啊？我執咗粒唔得噶嘛？咁唔係，個地址仲喺嗰度喎。咁我未得閒俾錢改啫嘛。咁樣，總之咧，呢啲人可以咁樣乜都可以賴皮咧，賴皮到一個極點咧。你遇着啲人都係冇乜好講。佢總之就爛達達嚇，你要追佢錢就難咯。咪不過佢仲有份工係嘛，始終有得搞嘅。不過你小額錢債，佢賴皮嘅你都冇去付嘅喎。佢又中港兩邊走係嘛？話仲要啊，有個位話傳宗接代，你明唔明咩叫傳宗接代啊？即係要唔安全咁做啊！講就講到傳宗接代，呢個 Tammy 都唔係好噶啦。我都話呢啲苦主根本佢都唔係真苦主，更何況啦，係嘛？實有啲嘢講多講少隱瞞，講歪咗，甚至又唔講啊！咩傳宗接代咧，講得幾好聽，佢就要中出啊！咁然後美其名就係嗱，中咗獎，我送你一棟別墅唔緊要嘅，即係唔帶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啊 Tammy 梗係唔制啦。咁 Tammy 呢下就算醒目翻一次，你同佢禮真啊，即係打真軍啊，係嘛？咁你中咗獎啊，大鑊啦！你到時真係報東張啊！咁啊真苦主啦，俾人到時中 juicy 啊！如果係搞大咗套啊，係嘛？而家都係得啖笑，根本鬧劇一場，完全成立唔到嘅。你係苦主呢樣嘢。你自己都食人哋攞人哋嘅着人哋嘅係嘛？佢點會有件晚裝呢？咪唔知又自己淘寶淘翻嚟啦係嘛？即係又係好癲喎，同佢着啲晚裝去食嗰啲貴價飯，可能包個雙房咁樣。嗰啲侍應要不停入嚟嘅係嘛？咁係咪每次入嚟都俾100蚊貼士先？嗱咁啊勁啊係嘛？每次入嚟100蚊啊，其實喺大陸做豪客幾好，因為佢大陸就永遠得100蚊面值嘛，你俾極都係100蚊，咁入嚟啊俾一張，入嚟俾一張嘛。如果你喺香港啊，嗰啲大有錢佬入嚟擺杯嘢，擺低啲嘢乜都好啊，全部一張一張。如果最貴嗰啲啊，成棟1000蚊入嚟啊攞一張，等等未攞錢攞一張走，即係要務求派晒咁嘛。咁呢啲好啊，攞100蚊，哇！成本係1/10喎，係嘛？你唱10000蚊有排派，嗰啲啊笑牙咩笑逐顏開啦，嗰啲店嘛當你神咁拜，咁冇㗎，佢冇嘢咪又呃啫嘛。咁睇下冧到個部長咪冧部長啦，冧埋個侍應咯。啊，總之去到邊都係啦，去識人哋。其實大陸原來咁易識嘅喎，啲女仔係嘛？即係呢啲啊，或者香港呢啲中年婦人啊，好寂寞喎佢哋。其實講真咧，佢有冇老公先？呢個40歲 Tammy 自己又冇講噶啦嚇。一陣間你報完東張，如果你有老公，你老公睇到喎，又到佢老公上嚟報，好笑咯。咁啊，東張啊多謝晒啊，話又幫我哋增加流量啊。東張話，咪到時呢個 Tammy 如果係有老公，好笑啊！真係你唔出奇㗎呢啲啊。嗱，就話咩傳宗接代，生一個就一棟別墅，生兩個就兩棟啊。講得就講啊，真係佢又有坐人架跑車，嗰啲先不管係租定乜鬼啦，定係用最平嗰啲二手價買啦，咁但係都係要錢噶，點樣平法都係嘛？咪揸架跑車喎，哇犀利！佢話而家諗翻起啊，都算好彩啦。Tammy 就冇同人真正咁嚟料咯，咁就暫借咗35000蚊，後來噼里啪啦咧就係49000咯。咁用 Tammy 個名啊租咗嗰個屋，咁啊同居啊。
同居就諗住再呃嘅啫，即係呃晒，咁點知原來你冇錢嘅，係嘛？或者佢扮嘢冇錢咯，佢就話我得翻20蚊，你快啲還翻啲錢俾我啦。咁佢見原來冇錢嘅呢個 Tammy 真係冇嘅，咁啊算啦。臨尾仲偷埋人哋一個2000蚊金繼子嚇，應該係咁咯。個操作就係咁咯。同你同居，但係我冇理由我蝕嗰啲租㗎，即係100幾千就我蝕俾你啫，係嘛？食餐飯大陸嗰啲，轉頭去個廁所又同人交換微信㗎啦。你去嗰啲食飯係嘛？幾好㗎。咁如果人哋問起嗰條女係咩嘅，咪話有錢婆個千金咯，係咁話介紹我識，我都唔中意佢嘅，係乜咁啊任噏嘅啫嘛，任噏係嘛？咁啊，佢應該就係同你同居，咁再熟絡啲啦。就睇下你有幾多身家，就一嘢做生意又好，乜嘢都好啦，投資全部一嘢攞晒先。咁點知佢係冇錢嘅，原來就得49000，攞埋。咁啊臨尾咪偷埋你僅餘嗰啲嘢走佬咯。就同你掟煲分手咯。又係話掟煲就掟煲噶啦。呢啲人好現實嘅，佢冇利用價值。包括就係錢啦，或者你啲功能性啦。如果佢覺得你乜都冇用嘅，佢係眼尾都唔會睄你㗎啲人。不過呢，其實話說回頭啦，你做咩要俾佢睄到你啫？係嘛？其實俾人白眼啊、睇低睇少呢，其實你應該係感恩，因為通常嗰啲人都係不懷好意嘅。佢覺得你廢嘅仲好啊，其實最怕佢覺得你掂㗎咋。呢啲咁嘅人纏繞力咁強，一搭上咗你，黐上咗嚟啊，係嘛？你啊真係又係底褲都除埋都唔夠俾佢。咁呢啲 Tammy 咪戇居咯，佢其實應該都幾好嘅，樣就唔敢講啊。樣呢，佢雖然蒙咗，但係有啲相好似唔錯，但係有一幅呢，蒙咗嘅，可能個樣就如果即係有2幅個樣唔錯嘅。所以蒙咗吓，盡量喺蒙嗰度去判斷，而又有一幅呢，好似就肉酸嘅個樣，但係佢身材嗰啲呢，皮膚都幾白滑嘅，其實咁啊俾人睇中咗咯，即係點樣都唔會特別醜得好緊要咯。呢個都食家嚟噶嘛，雖然佢係好醜都食一餐嘅呢個咁嘅各種，肯定逢女都溝噶啦。所以咪就係咯，其實大家嗰啲宅男話咩溝唔到女，學下人哋啦。佢都中佬嚟噶啦，係嘛？你只要唔揀宅，你又夠面皮厚嘅，咁無論點啊包裝下，咁冇唔夠錢嘅，點樣華強北都買隻假嘅錶戴住先。即係我貨嗰啲宅男啊，溝唔到女嗰啲啊，大佬嘛，跟住逢女都去兜搭嚇。咁再唔係香港溝唔到嘅，都真係溝唔到啊！乜上大陸睇下溝唔溝到咯？咁易溝啊！呢啲大陸40歲，不過就係嘛，後生溝唔到咪溝啲中女咯，係嘛咁樣。咁啊呢集呢真係好笑嘅。總之就係佢去到最後，佢冇晒錢啦，就話知我連你隻金戒指2000蚊都偷埋，咁啊同你拜拜，然後反台咪反台咯。佢哋都反慣台噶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小額錢債追49000，地產都話呢嗰個各種好有印象，一望就好似好有錢咁嘅，隻錶啊幾百萬嘛。咁然後東張嗰日呢，佢都帶住隻金錶嘅喎，咁又唔知真定假啦，因為咁遠呢都好難睇清楚，同埋而家嗰啲仿真度都好高，你唔攞上手去稱下上下鏈啊，聽下聲啊，或者真係好近咁睇咧，你都唔知嘅。即係你就咁戴住，真係呃到人嘅。咁佢話我自己戴啲假嘢，關你乜事啫？又啱喎，又啱喎。何太都孭啲假包包啦，係嘛？咁當日着件粉紅色衫嘅，咁又鬧Tammy。
係嘛？你做咩嘅出嚟？你出嚟陪嘅咋嚇咁樣？咁就話點解你俾啲假嘢啊 Tammy 啊？咁我點知啊？你問淘寶咯嚇。咁啊成沓金磚話假嘅喎，嗰啲銀紙磚。佢話你點知係假啊？係嘛？係咯，佢點知係假嘅咧？佢後來諗翻起係假，係嘛？跟住假地址就話執咗。總之你質問佢任何嘢，佢都有得抵賴嘅好嘢。仲要嗰啲反應係好快嘅，即係對慣呢啲嘢咯。佢都唔係第一次俾人對質噶啦。呢啲人啊天才拉皮啊！咁啊戒指就話賠嘅，我賠。咁梁敏口話：咁你賠啦，你而家賠啦，賠翻俾人啦。佢話賠咩啊？法庭都未判，法庭判咗我咪賠咯嚇咁樣。咁啊睇下佢會唔會再搞咯。其實都係即係嘥時間嘅啫。你仲去小額錢債，你覺得真係追到啲人係嘛？咁啊最後 Tammy 就話：好失望啊！就算我知道我勝數好大，就贏咗，今日點啊？佢都唔會賠錢俾我噶啦。咁結果呢，一夜就完咗咯。以往都仲有啲旁白君啦，黃耀英嗰啲做翻段旁白噶嘛，係嘛？呢段忘年戀啊，係嘛？呢段用錢買翻嘅感情啊，係嘛？或者呢一段啊，保安係嘛？識咗一個老總係嘛？跟住你哋又點睇呢？咁樣咁啊冇喎，突然間一嘢一熄機就熄咗咯。咁可能呢，佢嗰集都多嘢發生咯。咁我哋有期待啦。你要再遇到一單何太可八嗰啲呢，真係可遇不可求但係呢啲呢，都純粹都幾好笑咯，係嘛？嗱，咁今集嚟到先啦嚇，有咩補充下邊留言下嘛？記得撳個訂閱支持。